好，開始。咁我要乾坤，睇冇放入去呢啲係肉丸嚟嘅。呢度咧就放呢個粉絲，即係新嘅品種咯，試下啦嚇。我將粉絲醃埋落去啊！我想試下呢個款啊，應該 OK 嘅。如果粉絲入去咧，就唔使話要撈啊咩啊，直接剝開嚟就 OK 啦。即直接就食啦。係啊，直接食都好喎。OK。然後咧呢度攞錫紙包住佢，包住佢，之後關鍵嘅。封起個口，呢個口唔封住咧，用嚟入嚟就玩完噶啦。呢個仲有一層，呢個咧我哋係有。你呢個就係豉油加呢個洋葱，呢啲係原味㗎，即係純冇咩其他添加。洋葱咩咧？啲係除嗰啲腥味嘅。即係冇其他材料啦。嗱，新鮮嘅食材係唔需要特別嘅烹飪。即係第二層咧就係要防嗰啲泥嘅，第一層咧就係要即係點解要兩層咧？因為係純用泥啊嘛，用泥封住佢咧，一定要兩層嘅。一層咧就係要防住泥，一層咧就係啲保護咯。OK 得。